大家好啊！今次咧同大家一齊去陽朔。陽朔咧係一個好值得去嘅地方，因為佢風景靚啦，路線咧都非常之一流。去陽朔最主要咧就會去兩笪地方嘅，一笪咧叫做興平古鎮，另外一笪地方咧就叫陽朔鎮。如果去陽朔玩咧，最方便嘅當然係坐高鐵啦。咁我哋咧就選擇咗深圳北站，坐2個幾鐘頭咧去陽朔站落車。好啦，我哋嚟到陽朔啦。天氣 OK， 天氣 OK， 舒服，30度咗，28咯我諗。興平古鎮離陽朔高鐵站咧就大概係9公里啦。咁其實踩落去係好爽嘅，因為佢係由半山跟住咧就沿住公路旁邊一直上落去，非常之爽。嗱，大家睇睇呢個地圖先。嗱，個地圖咧就見到咧，其實興平鎮咧係俾漓江咧係界開咗兩邊嘅，右邊咧就興平古鎮啦，而左邊咧近就會有上公山啊、九馬畫山嘅風景區啊等等啦。今次咧，我哋一行6個人就會玩4日3夜。好，我哋到興平鎮啦。咁我酒店咧就喺對岸嘅，咁有漓江啦，要坐啲船仔。咁啊，坐渡輪過去咧就5蚊一個人，幫我哋攞住單車，又收到5蚊，咁都明嘅。OK 啦。嗱，興平古鎮咧，其實咧就興平鎮裏邊一個比較細啲嘅位置啦，類似咧九龍半島裏邊有個九龍城寨，就係咁嘅意思啦。由於咧我哋計劃咗第2日咧朝頭早咧就會上上公山啦，所以我哋就 book 咗對岸嘅民宿，而方便咧第2日嘅行程。過唔到啊！影下先。係，冇錯。咁啊，小心有減速噃。咁呢個民宿咧就叫做半步離舍，其實都非常之近碼頭嘅，大概踩咗5分鐘就到啦。咦？邊度係 check in 啊？死啦！我唔知邊度 check in 喎。半步離舍，比想像夠啦。我哋出去行冇咁快翻嚟。有蜘蛛網，呢個地都有景點嘅喎，其實覺得想話。係啊，如果時間 OK 就去景點㗎啦，跟住翻嚟食飯咯。裡面有一張卡啦，如果有那邊插的有一張。好，謝謝。總共每個房間有2張卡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呢個嘅風景咧，係非常之靚嘅，啲山啦好有特色啦。呢度就1樓個房間咧就咁樣樣嘅，咁就係大嘅間房係大嘅，你見2個人每一張床咧都係好似雙人床啦。呢望下最緊要係個風景啊，即係呢個景咧就對住嗰啲嘅山啦嚇，都係有呢度桂林特色啊，即係呢度。其實個房間嘅設計咧都不止嘅，你見到好舒服啦，有地方可以坐啦，咁就可以睇埋廁所呢啲。而房間都係乾淨整潔，設施咧都係 OK 嘅，價錢都唔貴啦，大家可以考慮下。我哋放低咗行李之後就嗱臨咧，就出發去睇日落啊！
睇住啊，睇住啊！呢度就睇黃埔倒影嘅。天明古鎮嘅出名咧，除咗因為佢本身風景靚啦，最大嘅原因係因為呢張人民幣20蚊紙，呢個圖案就係取自興平古鎮嘅景色。咁係咪真係啊？俾20蚊啊！你真係鮮明嘅成20蚊20。你哋唔好咁市儈啦，唔係即係要收你20蚊去影一張相啊！係咪真係咁20蚊啊？係啊，呢個20蚊嘅景啊！係啊，你哋唔好咁市儈啦，你哋好唔好？似咩？咁人哋係呢個似地咯，可能度度都似啩，我唔知。總之佢即係意思即係呢個20蚊嘅景。我明明之前啲似係嘛？唔係喎，我之前第二個位啊，第二個位嘅喎。未必係第二個位。總之佢嘅意思就係20蚊景，佢呢度可能咧就做咗生意，即係話係嚟嘅，未必係。拍你們先，拍你們先。很快。我同你一齊啊，好嘛？咁啊慳啲時間好嘛？好有嘢。雖然好唔想，我見到你。人家拍完這裡。湯圓。對，我哋要唔要踎住？我們稍微靠近一點啊。點樣？靠近點，買啲。對，好嘞，1、2、3。喂，依家好靚嘅喎。拍古裝片啊！哇！影到日落啊，原來喺後邊嘅日落，勁喎！俾錢咯，俾錢去影咯，收錢㗎。而家我哋喺度食呢個即刻食呢個雞。哎呀，好殘忍啊！